最近收到報料就話白石角呢度咧有一個筍盤啊，差唔多有成1700尺咁大，仲要有個大平台添，係咪真係咁筍咧？我即刻衝入去了解下先。Hello 小姐你好啊，我想了解下咧，因為頭先見到有個筍個名啦，紅尾係啊，做咩啊？喂，我哋唔接受訪問，喂，唔好影喎。唔係，我都係想了解下啫，因為唔好意思啊，係啊，俾到卡片你，我哋再約接受訪問啊。我真係想睇樓噶嘛，做乜啫？張卡片上面都有電話啦，咁我直接打去佢哋公司咪得咯。Hello， 賴小姐。Hello， 你好啊。你唔係吳杏美咩？冇，我費事用自己真名嚟睇樓啫嘛。唔緊要，我入嚟會同你介紹下呢個特色單位啊。好啊。好骨子好市正喎。係啊，嚟到客飯廳呢度有成300幾尺，我哋右手邊可以放張8至10人嘅大餐台，左手邊又可以放張大型嘅 sofa。你哋 artist 咁中意拍劇，一定要裝翻部大電視喺度啦。我最中意睇劇㗎啦，諗起都開心啊！哇，出邊好大個平台喎。係啊，我哋可以出去睇下。嚟到呢個大平台，其實有成500幾尺開揚嘅景觀。你望下我哋左手邊，仲可以望埋吐露港嘅無敵海景，你話幾舒服咧？好靚啊海景，同埋咧啲風好舒服啊，好似喺戶外地方咁啊。係啊，好靚㗎呢度。我哋再入翻去裏邊睇埋其他嘅特色啊。好啊。L 字形嘅設計，用盡晒成個廚房嘅空間，都可以容納幾個人一齊做嘢，而且儲物空間夠細多。雙門嘅嵌入式雪櫃，夠大又夠靚啊！不如我哋再上層睇埋主人房同埋其他客房啦。好，跟我嚟。好啊。係咪嚟到我哋嘅主人套房？你睇下幾咁闊落，幾咁開揚。呢度放翻張大型嘅 queen size 嘅床，仲可以3邊落床添㗎。啱晒我，你知道個人幾咁高㗎啦。哇，仲有咧，其實呢度望出去好舒服喎，因為呢個 L 型嘅落地大玻璃咧，可以跑攬晒所有嘅景觀喎。係啊 ，L 型嘅大玻璃，景觀開揚，採光度又十足。不如我哋出去露台再望埋啊！好嘅。海景啊！呢個就我哋吐露港嘅無敵海景。你知你平時翻工咁辛苦，翻到嚟夜晚 chill 下，好舒服㗎。其實我就咁企喺度打卡啦，已經可以呃到好多 like 啦，你話係咪？呢個一定啦。主人房嘅套廁點少得有浴缸呢？2樓仲有2間客房，呢間四四正正，最正嘅係有兩邊落地大玻璃窗添啊！一邊就望內園景，另一邊仲望到海景添啊！唔好以為客房就冇廁所啊！放工翻嚟浸個浴，你都未話唔爽啊！另一間客房就大少少，都係四四方方，有一大片落地大玻璃窗，望嘅係內園景。呢間房同樣都係套房，同樣都係有浴缸。我見到你哋嘅宣傳單張咧，話可以睇到3大景色㗎，係咪真㗎？呢個當然啦，特色單位點少得天台啊！跟我嚟啊，係咪？哇，海景啊！哇，嚟到我哋天台，我哋呢邊有中文大學，左手邊又有我哋嘅無敵吐露港海景，仲有一個，其實我哋觀音嘅慈山寺就喺後邊嘅咋。係喎，真係見到個觀音像喎。係啊，真係有3大景色，冇呃我啊！當然啦。阿碌，今次你真係冇介紹錯，確係筍盤喎，好滿意啊！不過咧，我哋行咗咁耐，其實呢個單位實質嘅尺數係幾多咧？呢個單位實用面積1698尺，3房3套，另外仲有工人套房同埋儲物室，另外戶外空間仲有590尺嘅大平台，同埋774尺嘅天台。講到筍盤咧，梗係唔係揾我啦，要揾你又點揾啊？當然打俾我啦。好啦，咁下次再見你啦，拜拜。